大家好，歡迎嚟到馬鞍山預言家嘅美股週報。今日係2月2號星期一。咁首先啊，OK，睇一睇個免責聲明、個風險聲明啦。OK，咁啊，所有嘢都係我嘅少少嘅分享嘅啫。好，咁啦，上個星期五啦，咁啊，川普就宣布咗啊鷹派嘅新任聯儲主席啦。OK 啊，咁我哋可以見到啦。啊，咁佢消息一出嚟嘅時候呢，咁美元指數佢就暴力反彈嘅。咁喺技術面嘅角度上面可以見到呢，佢係一個三底嘅結構啦。咁我自己就預料呢，美元指數呢，佢係會顯著反彈去到100以上嘅。OK，咁我首先睇到可能101左右。好啦，咁美元要升嘅話嘅時候呢，咁可能一啲股票，例如一啲好高 beta 嘅股票係會殺估值嘅，例如邊一啲呢？就係一啲可能淨係炒作缺乏基本面嘅股票啊。咁啊，呢啲時候我哋就要揾一啲有好強大嘅護城河，同埋有好多現金流嘅股票，你去選擇做多啦。OK 啦，我自己就覺得市場個情緒呢，其實就焦慮嘅樂觀啦。喺上個星期五嚟講嚇，即係有一個背離嘅現象。OK 啦，咁啊，首先就睇嗰個整體嗰個期權市場上面呢，佢 put and call ratio 係0.58啦。OK 嚇，咁就冇乜人做保護嘅，基本上啊。我自己就唔係好理解到點解冇乜人做保護，因為我自己就有同志同道合嗰嘅群友一齊做咗啲保護嘅。OK 嗱，咁我哋上個禮拜都有分享㗎啦，就話做一啲 VIX 嘅 call 啊，你可以單腿 call 或者你 bull call 都可以其實嚇。咁我哋就有做保護，我就唔係好理解到點解好似冇乜人做保護啊。我就覺得係應該係要做保護嘅，應該係要做對沖嘅依家嚇。即係2月個市場情況，我自己就唔係並不是太樂觀啊。OK，咁所以我嘅睇法就係話你即係趁住而家 VX 仲算係低位嘅情況，你就應該用一個好低嘅期權金去用一個比較便宜嘅成本去建立一啲下行嘅保護。OK 嗱，我就覺得依家呢並不是一個全倉追高嘅市況。OK，絕對唔係，我又覺得而家唔係謹慎，你可以好謹慎咁去做多一啲基本面良好嘅股票。OK 而唔係去買一啲好高 beta 嘅股票，例如嗰啲即係單係純粹炒作嘅股票啊，冇現金流嗰啲啊，即係例如嗰啲量子電腦可能係一個好遙遠嘅未來，佢會有一個顯著嘅發展啦。但而家呢一刻，我自己嘅睇法就未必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啦。OK，即係舉例嚟講啊。好嗱，咁我哋首先就再睇一睇啦。OK 啊，咁首先呢度我都講明㗎啦。我自己認為今年都仲係會降息嘅，2次至3次左右。OK，2次至3次左右，咁就上半年都應該唔會降息㗎啦。我哋睇下半年。OK，睇下佢美股跌幾多，睇下美股跌幾多先。OK 啊，咁到時再睇個情況啦。好嗱，咁今個星期呢，你都仲係業績週啦。OK，咁禮拜一 OK，即係而家睇緊條片嘅你PLT 業績啦。OK，咁我哋可以稍後會再講嘅 PLT 佬啦，SMCI 跟住就 Google 咁好，咁繼續啦我哋。咁首先我哋就講一講大盤嘅情況啦，講美股都講一講啦。先講恒生指數。OK 嗱，咁首先第一點就係話我哋去到恒指呢個話，其實我即係以一個周線級別嚟講呢，我覺得已經係算係一個偏高嘅水平啦。喺一個偏高嘅水平已經差唔多上個禮拜去到28,000點左右啦，但可惜就企唔穩啦。
咁我就覺得佢呢個位就會稍微回踩一下㗎啦。禮拜一就我諗可能就26,800點左右啦。我哋咁回踩完再睇下美股嗰個宏觀有冇轉變，或者嗰個業績如何啊？即係咁，如果嗰啲大型科技股佢業績好嘅話呢，咁可能都仲會反彈嘅。港股就要再睇下情況啦。咁我就覺得暫時都不參與住，做多做空都唔參與住。OK，想佢出咗方向先。我自己就比較謹慎少少嘅做港股。OK，咁跟住就QQQ 啦。嗱，QQQ 我哋可以睇到呢，首先第一點啊，上個星期有提及過嘅，我哋話如果佢可以突破到636嘅話呢，放量突破636嘅話，我就當個 VCP 形態突破啦。OK，嗱咁嗱，好可惜啦，真係未如預期，我覺得未如預期啊，佢受壓力，俾受空軍沽貨。OK，咁啊你見到佢呢個位628以上嘅籌碼嚟講呢，紅色即係空軍嘅力量係比較強嘅。咁我就預料可能暫時就會喺呢一個610至到626左右嘅震盪啦。我自己睇今個星期啊，咁啊睇下佢出唔出到方向。我自己就偏空嘅，我自己偏空頭方向嘅。OK 啦，我自己不太睇好。咁就再睇埋標普啦。咁標普就好啲嘅，佢就冇納指個波動咁大，即係因為佢有啲防守嘅股票啦。你見到佢都係十字星啦。OK，即係多空都有啊，力量多空都有，即係佢有啲防守嘅成分股喺度嘅。咁嗱我就覺得就都係偏跌少少，我自己都係偏跌少少嘅。咁如果你標普嘅話咧，你就睇678至到去694呢個位區間震盪，直到佢出方向。例如出方向嘅話咧，可能佢就要放量突破700啦，或者放量跌破672，睇下佢出邊一個方向。OK， 好，咁跟住我哋睇黃金啦。嗱，黃金嘅話相信大家都知道啊，即係嗰個歷史級別嘅黑天鵝。OK， 即係你可以話黑天鵝，可以話係莊家出貨。OK，睇下你點樣睇啦。OK，嗱，我就覺得咧，黃金依家仲未到有機會佢會反彈嘅，有機會仲會反彈嘅。宏觀角度上嗱，我就覺得佢可能會喺呢一個位置，例如係例如係432至到443呢個位，佢可能會震盪一下啦，即係可能會震盪2至3個月左右，然後可能喺今年嘅暑假6月至8月期間再稍微反彈嘅。OK， 呢個係劇本一。劇本二嘅話就可能短期內一個中短線週期可能見咗大頂㗎啦，呢個位啊。OK，咁就可能之後就因為受到鷹派主席嘅影響啦，咁係利空黃金嘅。咁我覺得就算之後短期幾個月內佢有任何嘅反彈呢，你就都應該係要賣出㗎啦。因為呢個黃金嘅週期呢，其實佢都行咗好多年㗎啦。其實，咁我哋可以睇睇啦。嗱，我哋如果睇年 K 嘅話呢，其實佢係由黃金嘅牛市係由2023年開始啦，24、25、26去到今年啊。咁而家你見到暫時今年係有條上影線喺度嘅，咁我就覺得其實我偏向就算有任何反彈嘅話，都可能會再破一下新高，然之後都係會回落㗎啦。咁我自己預料下年應該都會有一個比較明顯嘅回調嘅，黃金嚟講嘅話。OK，咁我跟住就講銀啦。銀嘅話就哇真係好誇張，真係我仲以為睇緊炒幣。OK 嗱，
咁啦，跌咗好多啦，我見到嚇，即係大陰柱跌咗非常之多。咁出貨㗎啦，唔使問㗎啦，係出貨㗎啦。放量跌破，放量跳空跌破。咁我自己覺得銀嘅話呢，我佢係會見咗一個，我就覺得我哋呢一代人未必再見到更加高嘅白銀㗎啦。OK，大家如果上年有喺群組嘅都知道我話群主比較年輕嘅。OK 咁我覺得如果我比較長命嘅話呢70歲至80歲有機會再見到一次100蚊以上嘅白銀㗎啦。否則嘅話呢，再見到3位數字嘅白銀嘅概率係比較低嘅。OK，見咗一個歷史級別嘅大頂啦，我自己偏向。咁啦，你話如果有反彈咁點算啊？嗱，我自己嘅睇法，咁你就當然係即係如果係90以上買嘅，我諗你睇下我就唔建議坐貨噶啦。我建議你可能你止損啦，止損部分啦，我就覺得因為始終宏觀政策上面始終都係利空嘅。OK，咁我哋可以睇到就係話喺咁多年以嚟零六年去你06年開始，其實你見到近呢幾年呢，佢就係我哋金融海嘯之後有一個明顯嘅跌幅啦。咁然之後喺2014年去到2019年，其實都係一個震盪嘅區間嘅。疫情嘅時候稍微有升咗少少啦，咁然之後亦都係有一個好幾年嘅震盪，直到去舊年白銀，即係舊年都係第三第四季左右開始有一個顯著嘅上升，直到去今年嘅1月見咗歷史大頂，有機會啊。咁跟住我自己認為都慢慢會回調。你見到右邊籌碼呢度其實唔算，要慢慢回落洗盤嘅呢度。OK，我就比較悲觀嘅對於呢個銀嗰方面。OK 如果有反彈嘅話，就真係建議我就覺得賣啦，要止蝕或者你賣貨㗎啦。好，咁跟住有VIX 我哋頭先講咗，咁我就唔重複啦。咁樣講股票。OK 我哋先再復盤啦。OK VIX Call 呢間係盈利緊嘅。OK 咁上星期如果有啲單佢其實都會賣咗㗎啦，策略我自己留咗嘅。咁跟住喺牛牛群咧都有分享㗎啦。OK，我哋 QQQ 嗰日趁住有個高位喺度，我記得好似係上個禮拜1、2、3啊。OK，我記得好似係禮拜3因為係猛咁升㗎嘛。嗰日我咪覺得猛咁升嘅時候，咁我就覺得好奇怪，我就覺得非常之奇怪，我唔係好明升緊乜嘢，咁我就做空啦，所以我就決定做空啦。咁出嚟個結果係好嘅。OK，咁跟住我哋就睇下今個星期會唔會有更加多嘅分享啦喺牛牛群。咁就如果市況唔係好樂觀嘅話，就未必分享㗎，淨係會喺志同道合嘅群組入面分享嘅。好，咁跟住我哋先睇PLTR。PLTR 嘅話呢，其實我哋可以見到就係佢已經係放量跌破咗嗰一條比較關鍵嘅位置㗎啦。OK，我自己就睇呢一個大約係147呢個位啊。OK，如果佢破咗嘅話，我覺得佢可能會有一個比較顯著嘅回調嘅。因為 PLTR 其實我哋都知道啦，其實喺2024至到2025年，其實佢係有一個非常強勢嘅上升趨勢，同埋佢亦都係市場上面一個領導股嚟嘅。但當我見到一啲領導股佢開始軟弱，開始冇失去動量嘅時候，咁我就認為會唔會就係話個美股大盤真係會出現回調嘅情況呢？OK，我自己就覺得不能夠完全排除嘅。你見到咁睇下業績佢夠唔夠到佢啦。OK，因為佢你睇呢條片嘅時候，佢有機會都出咗業績㗎啦。OK，咁睇下到時候情況如何啦。我自己就
覺得佢係有個護城河喺度嘅，P.F. 就佢係有個護城河喺度，但你知道佢業績好定唔好，其實就並唔係可以即係主宰到佢股價嘅走勢噶嘛。OK，咁睇下佢可唔可以保持個未來盈利嘅增長啦。好，咁跟住就講下英偉達 Nvidia。有咩 Nvidia 嘅話呢？我自己嗱，大家知道噶啦，我係分享咗噶啦，喺牛牛群嗰度嗱，做空噶啦，呢度已經係做咗空啊！我自己買咗單腿俾自己啊，自己買咗單腿俾自己啊。咁啊，點解會有個咁樣嘅操作呢？可以分享一下，就係話之前都有提及過噶啦，嗰個頸線嘅問題。OK，佢190呢個位嗱。啱啱禮拜五就企咗上去190以上嘅，OK，咁我就睇190呢個話佢可唔可以突破上去啦？如果突破上去嘅話，即係可能有啲突發嘅消息啊，令到佢今個星期佢周線都係喺190以上喎，咁我嘅單腿 put 單係有機會需要止損嘅，OK，但係我自己就認為呢個位置我揀做空都係一個好合理嘅位置，OK 嚇。咁你如果持正股，你就自己做嗰啲 cover call sell call 對沖一下啦，OK 嚇。我就覺得呢個位其實係其實呢個位就還好啦，唔算好貴，唔算好貴嘅。你如果話去到180以下嘅，其實就幾平嘅，我覺得180以下基本上你係可以買冇問題。好，即係中長線嚟講嚇，即係你放一年嘅投資角度，OK 嚇。咁啊，跟住 Tesla 嗱，OK Tesla 我就都係㗎，我都有分享咗嚇，做咗套策略啊嘛，bear put 啊，空啊嘛，OK 嚇。咁啊嗱，我就覺得佢嗱啱啱禮拜五佢就冇跟其他科技股跌得咁多嘅，咁啊睇下佢會唔會補跌，抑或者佢真係咁強勢。OK，咁我就喺呢一個，我禮拜五就喺大概437嘅位置做空嘅。OK，我自己做空咗喺呢個位置，呢個位啊，你見到呢個位置佢多空喺度爭奪緊呢個位置啦，咁我就係空軍嗰邊啦。今次我就並不是多軍嗰邊，咁就睇佢出方向，我就覺得Tesla 嚟緊會出方向㗎啦。你無論佢係做多定係做空都好，佢一踏出方向，你就跟佢嗰個方向做，基本上我覺得勝率幾大嘅。OK，爭在佢就係出唔出方向，定係都仲係區間震盪嘅啫。好，咁我哋跟住就睇下跟住你下一隻講就係 Google，OK。嗱 Google 啊 Gemini 真係非常之好用啊！即係 AI 嘅應用嗰度，OK，就係 AI 落地嘅應用都真係好犀利。Google 啊，我自己就覺得 Google 應該會係領導股嚟，即係 M7大型科技股入面嘅領導股嚟嘅。好，咁我哋睇下啦。嗱，上個星期就都係有少少受壓啦，我哋知道嚇。咁我覺得呢個位佢未必會跌好多嘅，未必會跌好多，因為佢最近佢展現到一個 M7入面領導股嘅股票，即係佢個動能好強勁啦，跌嘅時候都唔係跌好多。咁我就覺得，如果佢逢低，即係例如之後，假如真係出現啲乜嘢突發嘅情況啊，300以下，OK，即係呢個之後再講，可能大概我只睇。等啦，大概我諗可能就290左右，你可以第一注擺啦。如果真係出現啲咩突發嘅情況啊，逢跌買 Google，我自己覺得係一個好嘅諗法嚟嘅。OK，好，咁今日佢嘅業績啦，業績就我就覺得未必話影響到佢趨勢好大我偏向佢係多空雙殺。好，咁跟住你講 Amazon 啦
Amazon 其實我都係覺 Amazon 咧佢就冇 Google 咁強勢，OK 排第二，我自己心入面覺得佢排第二嘅。咁啊嗱，我覺得佢嗱，你睇業績之前有冇回踩啦？如果佢回踩去到大概233左右，我覺得你係可以嘗試參與業績嘅。OK，你可以嘗試參與業績。OK，但你話唔係喎，我想安全啲喎，即係例如我咁，我就不會參與㗎啦。OK，咁你OK，咁你睇233呢個位置啦，會係一個幾好嘅位嚟嘅。主要係受到個宏觀嘅問題，否則嘅話，我覺得其實Google、Amazon 都係2026或者2027入面一個 M7入面領導股嘅股票嚟嘅。好，咁跟住就講我哋嘅 IREN 啦。OK 啊，呢隻呢，呢隻無論係志同道合定係喺牛群呢都有分享過嘅。咁我哋志同道合嘅群組嘅人士呢，如果你有持中長線倉位嘅話，其實成本應該係40以下嘅。咁你之前稍微分享過啊。但你話唔係喎，如果你話喺牛群你持有少少，即係我持有少少發布喎，咁你成本可能係50左右啦。咁你嗱，我就覺得你係需要關注一下你想唔想參與個業績嘅。如果你話你成本比較低，例如係40以下嘅話呢，咁我覺得你係有少少空間你可以參與下業績嘅。但你話唔係喎，你話如果你係50蚊左右成本喎，咁你就真係要諗下業績之前你離唔離開啦。OK，你睇個大盤 Bit 同埋嗰個 Bitcoin 嗰個問題，都會對呢間公司係有少少影響嘅。OK 嗱，我自己就上個禮拜五買咗好大一部分。OK，因為突然受到特朗普宣布聯儲局主席人選嘅影響啦，咁我自己基於一個宏觀嘅判斷上邊，我都係選擇咗賣出一大部分嘅。OK，因為原本其實我係諗住攞一段比較長嘅時間嘅，但咁我就即係受到新主席嘅影響啦，我自己禮拜五都係好果斷咁賣出一大部分。咁我哋就睇下市場俾個乜嘢答案我，就睇我係賣得好啊，定係賣飛咗？OK 嗱，咁我哋見到其實上面都比較多空頭嘅力量嘅，比較多空頭嘅力量。OK，情況就一半一半，6-4啦嚇，可能6-4空頭6，多頭4，咁咪業績我就覺得業績係好嘅，我自己認為業績係好好嘅，因為 APLD 其實都證明咗其實AI 數據中心其實佢係有個盈利嘅能力喺度啦，再加埋 IREN 佢係一個領導股嚟㗎嘛，咁我就偏向業績係偏向樂觀嘅。咁我睇情況可能會做少少做多嘅期權策略。OK，咁啊最後啦，分享一隻就係我自己覺得防守幾好嘅股票。OK，叫做 PM。OK 啦，咁 PM 佢係間煙草嘅公司嚟嘅，咁佢近呢個季度同埋未來咧都係保持住一個好嘅增長啦。你話如果你唔知買咩喎，咁你可以考慮買少少呢間公司啦，選擇一個做多嘅方向。OK 嗱，你話如果位置嘅話，我就覺得其實依家呢個位其實都 OK 嘅，因為佢係做過一個 double bottom 嘅位置嘅呢度。OK，雙底嘅結構。同時間啦，佢係有一個啱啱佢係個日市級別嘅突破啦，然後又有個回踩喺度嘅，咁位置大概就係呢個位。OK，咁我哋可以睇下就係、你係可以嗱，我應該咁樣講。如果你係想做多嘅話，你就要考慮一啲防守嘅股票，例如啲咩可口可樂啊，或者呢隻 PM 啊比較好。但你話唔係喎，你話可能你嗰啲高 beta 或者你 M7嘅股票比較多喎，咁你就諗下做多啲對沖嘅措施啦。OK，我自己就不是太樂觀嘅。
好，咁我睇下仲有冇啲咩未講啊？咁就我應該就差唔多㗎啦。今個禮拜，今個禮拜都未必會再拍片㗎，因為預料今個禮拜個波動都幾大下嘅。OK，咁我就專注自己嘅交易上面。咁就好多謝大家對我嘅關注啦。OK，上星期條片都有100零人睇。OK，咁啊希望大家可以關注一下我嘅 Instagram 啦，同埋我嘅